好啦，觀眾朋友們，大家好。時間3點39分，26度廣州。哇！冬至過後呢，仲係咁熱。今日喺邊呢？今日呢喺呢個雲台花園站啊。嗱，大家睇睇，雲台花園呢，其實就係位於呢一個廣州市市肺白雲山下邊嚇。咁今日呢，其實就唔係去雲台花園啊，唔去呢度。我哋去邊呢？我咧打算由 E 出口呢度咧帶大家睇睇麓湖啊。咁點解今日咧咁特別咧？咁因為我哋之前睇咗好多城市風光嘛，咁咧我覺得咧就要 balance 一下啊。咁咧我哋就睇翻啲城市風光之外嘅東西啊，亦即係話我哋去睇一睇呢一個自然風光。但係我有一個疑問喎。E 出口，唔好意思，我行錯咗。E 出口喺嗰度，我行咗 A 出口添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要帶大家睇啲自然風光。咁亦都係因為咧，頭先我攞台車咧去維修咧，咁路過見到，其實咧而家麓湖公園兩邊啲水杉咧顏色非常之靚啊。咁所以咧就帶大家嚟感受一下喺廣州為數唔多嘅擁有秋意嘅地方。呢個地鐵站咧係新㗎嚇，11號線環線。咁強烈建議大家如果翻嚟旅遊咧，跟住呢一個11號線呢條路線走咧，其實咧係冇走雞㗎嚇，絕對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會經過好多一啲好熱門嘅，或者講係廣州必去打卡嘅一啲旅遊景點啊。所以咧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嘅話咧，旅行咧記得要研究一下11號線，或者咧如果有咩唔明白嘅話咧，都可以問我。喺留言區度喺我哋評論區度留個言俾我啦，咁我都會睇到嘅話，一定會為大家作答嘅。OK， 嗱，一出嚟呢個位置非常之靚啊！廣州咧市中心為數唔多咧，綠植嘅覆蓋嚇程度非常之高嘅一個區域啊，就係呢度啦。而且出咗嚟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。其實啊，會有好明顯嘅一啲標識啊，會同大家講啊。嗱，你去白雲山啊，去索道啊，雲台花園啊，點去啊？呢邊行出去咧係廣園中路啊，車來車往，好熱鬧嘅。一般嚟講咧，其實我哋如果要去雲台花園咧，就唔行我呢個出口。正常嚟講咧，係要行翻地鐵站落去，過隧道喺對面出嚟，或者咧行我呢個出口啦。但係咧要過天橋㗎嚇，比較麻煩啲。或者你兜大圈嚇，喺呢邊沿住呢一個方向咁樣兜過去，但係就好遠咯。咁絕對咧就肯定係行翻地鐵過去會近啲嘅。OK， 嗱，我哋喺呢個路口先稍微等等。我哋行緊呢條路叫麓湖路。咁同埋啦，建議大家嚟呢邊咧，千祈唔好開車嚇。就算我哋係自駕翻嚟廣州都好咧，千祈唔好開車，因為呢邊咧車位好緊張啊。咁所以咧有條件嘅話咧，可以坐地鐵或者係打嗰個網約車都冇問題。特別係如果你想去麓湖啊，我哋今日去嗰個位置咧，正常情況下咧係開唔到車嘅，因為嗰條路又窄，跟住咧好多人咧會喺路上面跑步啦、踩單車啦咁。其實你開車咧反而唔係太安全啊。呢條路啊好靚嘅，大家可以跟住我鏡頭睇一睇。兩邊咧而家有好多嘅異木棉花啦，紫色呢啲紫紅色嘅異木棉花就開到兩邊都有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行到去麓湖嗰個位置咧，睇到又係另外一番景象啊！
嗱，我唔叫身後啦，我哋嘅右手邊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裏邊啊，應該都係整緊一個公園嚟嘅。咁如果呢個公園整好咗之後咧，佢可能會同呢一個麓湖嘅公園咧進行一個打通。咁其實到時咧打通咗之後，後邊咧再嚟呢邊行，咁就會好舒服啦，就唔使喺呢條車來車往嘅呢條好窄嘅通道上面行過去。期待一下啦，我諗應該1-2年後吧。呢條路好靚㗎，我一路喺呢度行咧，一路有啲風吹啲花落嚟，非常之浪漫。同埋咧，呢邊都有其他嘢睇㗎，除咗麓湖之外咧，佢仲有白雲仙館啦。咁咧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亦都可以去拜下神啦。嗰邊亦都有好多嘅貓咪嚇。咁喺網絡平台啊、小紅書啊嗰啲咧就出晒名㗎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有好多嗰啲後生仔、後生女咧會特登過嚟。除咗拜神之外咧，都仲會去睇下啲貓貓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過去睇睇下，唔會好遠嘅啫，就喺前面。我哋之前咧都入去睇過下，不過嗰陣時咧就好耐啦，講緊係夏季嘅時候啦。冇錯啦，我講緊咧其實係呢個位置。後邊應該咧打通咗之後咧，呢度應該都係一個花園嚟啦。咁就有條路咧，其實係可以直接過嚟嘅。大家睇下呢度好熱鬧㗎，人又多車又多。不過咧，廣州市市民咧冇人知道麓湖嘅，而且咧麓湖嘅呢一個景點咧，說實話咧，相對於廣州其他地方嚟講，唔算話太旺啊，即係唔算話咁網紅啊，所以咧可能人嚟嘅都唔算話特別多。但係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地方，由細到大咧都喺呢邊即係跟住阿媽過嚟飲茶啊、食飯啊，咁啊。亦都過嚟呢邊咧就下公園啊咁。嗱，公交車後邊對面呢個位置，大家睇到嘛？呢個咧就白雲仙館嚇。咁大家嚟嘅話咧，可以一樣啊，坐11號線或者係坐公交車啊，去到呢一個叫咩站啊？睇下先。去到呢一個白雲仙館站。OK。我建議肯定係坐地鐵啦，地鐵咧比較方便啲嚇。行過嚟亦都係不過那麼10分鐘不到嘅時間。好，咁我哋行一行啦。要太大㗎。我哋首先睇睇啊。呢邊啲顏色咧開始就豐富起身啦。除咗綠色之外咧，會有一啲開始變黃咗啦嚇，我哋見得到嘅係。襯托埋今日嘅呢一個光線咧，就會顯得佢非常之靚啦。不過咧，今日就能見度差啲啊！呢個就係南方城市嘅常態啦嚇，可以咁講。咁同我哋喺
北方咧，即係好似我哋最近去完哈爾濱翻嚟啦，就見到咧北方嗰邊咧，如果天氣好啊，佢真係好好嘅，能見度非常之高啊，佢就唔會好似而家咁樣有一層霧霾喺度罩住嘅。呢個就係南北方嘅區別啦。OK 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帶大家過嚟探索嘅麓湖公園嚇。嗱，咁類似嘅呢一種面貌啊，我哋叫做彩色嘅呢一種森林樹木面貌喺邊度仲有咧？廣州大夫山啊，咁大夫山遠喎，大夫山咧要去到番禺啊，差唔多祈福新村嗰邊，開車過去咧成30公里嘅。嗱，咁我哋嚟到市中心呢度咧，有同樣嘅景緻啊，所以何樂而不為咧？係咪先？你可以睇到呢邊咧茂密嘅樹林啊。再遲少少嚟咧，可能顏色會更豐富啲㗎。直到佢咧完全變到全部都係黃色啊，咁就係佢嘅終極形態啦。我諗大部分人咧過嚟影應該都係影呢一個景啊。雖然前面呢個大哥我睇唔到佢影乜，但係咧俾我估咧90%嘅機會咧應該都係影呢一忽啊。呢一忽咧顏色最豐富，冇錯，呢忽啊。OK， 好，我哋繼續行。呢度咧有個抽水機，哐哐聲，好鬼嘈啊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沿住水岸行。其實見到好多人咧喺呢度鋪啲墊啦，喺度露營啊，即係叫野餐啊。咁其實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係睇到嗰個叔叔咧，會唔會攞支水槍咧？肥濕個草地，咁你唔好坐落去得㗎。同埋咧，呢度亦都係廣州咧攝影愛好者天堂，好多人咧真係特登走過嚟呢邊咧，就係為咗影呢啲杉樹啊。同埋咧，我哋一陣間往前行咧，喺下一個湖咧，佢會有好多人咧特登過嚟影雀仔嘅。呢度呢幾棵樹就好靚啦。
顏色好豐富。好。佢嘅呀。嗱，咁講起麓湖啦，除咗我哋細個即係跟大人過嚟飲茶食飯喺麓湖酒家之外咧，仲有另外嘅一個回憶啊，係乜嘢咧？就係以前咧啲同學啊，佢哋咧放假咧就會組織咧去麓湖燒烤。冇錯啊，係去燒烤。有冇觀眾有個類似嘅經歷咧？我哋可以留言分享一下嚇。我哋咧就其實我自己本人冇參與過嘅嚇，但係咧成日都會有同學啊，或者有朋友咧嬲你嘅，話喂去麓湖燒烤啊咁。所以咧，我一直都唔知道佢個燒烤場喺邊，因為我冇去過。但係咧有好多嘅朋友咧係應該係去過嘅。咁而家咧燒烤場應該係冇咗噶啦。好，我哋要行落去啊！呢度咧係冇路落去嘅。佢咁通嘅。咁我哋咧就要行翻去呢個洗手間啊，隔離有條路通翻落去先得。繼續講咧就係而家應該冇咗啦個燒烤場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邊咧屬於保護區啊。咁佢嘅樹林啊，覆蓋率咁高嘅情況下咧，如果搞燒烤咧，其實係好大風險嘅。因此啊，睇我哋廣州啲花幾靚，嚟再俾一個靚嘅畫面大家睇下。顏色好豐富。咁同時咧，除咗燒烤之外咧，呢度有另外一樣嘢非常之出名嘅，就係嗰啲別墅啊，有一個高爾夫球會啦，以及係有一啲有錢都買唔到嘅別墅。據聞咧，廣州咧最富有嘅嗰班人咧，其實唔係喺二沙島啊，亦都唔係喺珠江新城啊，其實係喺麓湖呢度。呢個都係都市傳說嚟㗎，我都聽翻嚟嘅啫，唔知係真定假嘅。哇！大家睇呢個位置幾靚。呢個時間接近4點鐘咧，廣州嘅太陽咧，陽光嘅質量係好高嘅，最適合呢個時間出嚟咧，行一行又唔會熱。
前面咧見到好多人嘅地方就係攝影愛好者聚集啊，長槍短炮，大家都喺度影。影湖上邊咧嗰啲雀仔。幾乎每日咧都有咁多人喺度嘅。廣州兩個地方，一個就係呢度，一個就係流化湖公園。哇！好專業嘅設備。哦，開飯喎，嗰邊。装到下面就没有了吗？你们能带着？來，那白色那個帶起。哦，有人喺度專門咧餵佢哋食嘢跟住咧引啲雀仔過嚟。冇聲，未夠點啊！哇！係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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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開始嚟啊開始嚟㗎啦，開始嚟㗎。金剛呢條屌佢都冇得連金剛過喎，哎呢度，哎又嚟啦，真係嚟啦！好多嚟啦。哎呀！哦，真係咁樣引隻雀仔嚟喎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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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靚啊乜雞！哇！知好有冇多啦？整幾個先啦。係大哥即刻就衝過嚟，搶佔有利位置。啊，好開心啊！嗱，有大哥負責餵啊，有大哥。哦。好啦，好引起咗一輪騷動之後咧，啲雀仔咧就翻晒去啦，翻晒去佢個島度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大家睇到咧，呢啲咧就係廣州嘅退休生活嚇，人均咧10萬蚊嘅裝備啊，掉喺度唔好睇小呢啲裝備啊，千祈唔好睇小佢哋嚇，亦都要相信我嚇，我喺呢方面係專業嘅。好似呢個大哥呢支鏡頭10萬蚊，我都講係相對嚟講比較地保守㗎啦。一般嚟講咧，用到400嘅定焦鏡頭啦。咁呢啲鏡頭咧咁大碌絕對唔平嘅。因為影雀仔咧，就算你攞支200嘅焦距嘅鏡頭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夠用嘅。400、600咧。800咧，呢啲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常規嘅一啲鏡頭，咁又要兼顧翻有高速連拍嘅功能嘅機身，咁所以咧咁樣一套落嚟咧，你唔係旗艦機咧，你基本上都冇機會影得到想影到又要影得清，又要影得靚咧，你抌10萬8萬落去咧，都係求求其其嘅事嚟嘅啫。所以咧，中意影雀仔嘅攝影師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去睇下。基本上裝備都係差唔多嘅，長槍短炮，
再加個旗艦機身，高規格嘅機身啊，連拍速度快嘅嗰啲旗艦機，機身都講緊3、4萬啦，啊，甚至乎5、6萬啦，再加支10幾萬嘅鏡頭，啊，咁啊10幾20萬掉落去。所以嗰度咧，小説咧嗰度都有成幾十萬、上百萬嘅裝備咧，喺度影緊同一批雀仔啊！唔知道啲雀仔知唔知道自己咧身價咁高嘅咧？我諗佢哋應該係唔知嘅，冇乜概念啊！呢邊咧啲水杉我都好中意，不過咧始終咧呢個位置影佢咧唔係最好嘅。手掹嗰度咧。我哋屬係啦，於咁樣咧，隻手咁托啦，係啦。屬於係逆光嘛。係啦。我哋換個角度睇，呢度咧就係我所講嘅，上去就係嗰啲豪宅啊，別墅啊，同埋咧有個高爾夫球場啊，哇，精彩到不得了啊！呢邊生態係好好嘅，點解咧？你睇下島上邊咧住滿晒啊，全部都係雀仔嚟。一見到人掉嘢出嚟咧，嗰啲雀就會發聲咁飛出嚟，一齊去搶嘢食啊！呢邊咁樣睇窄啲嚇個角度。呢邊就係啱先我所講嘅，俾大家睇下別墅加高爾夫球場。你咪睇佢細細地喎，都唔係咁容易攞到會籍㗎喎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度就係啦。我哋講話廣州。呢種悠閒嘅生活，呢種咁超嘅生活嘅作風，環境空氣，喂，正喎！呢邊又睇下。不過咧，而家真係屬於一個逆光嘅方向啊，所以咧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可能咧，我哋要往前行少少先，再回頭睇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星海園㗎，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入去睇過啦。星海園呢度冇咩好睇嘅嚇。以前咧嗰個我啱先講嘅冇咗嘅燒烤場咧。按照我嘅記憶咧，應該就係星海園呢度。呢個就係星海園啦，紀念呢個冼星海㗎。呢邊睇對面就靚啦。然後咧，而家我哋睇下對面呢個地方，睇對面咧，又係好靚啊！亦都可以睇到遠方咧63層啊！
又唔知喺度整咩啦。唉，嘈冤巴閉，唔係掘路就係整路噶啦。廣州呢，一去到呢一個春節嘅前夕呢，就好多嘢整噶，年年都係咁，度度挖到爛晒嘅。可能呢個角度睇會更加靚啊！對面你睇一片嘅，再行前少少先。真係本身㗎。呢邊睇就會睇到咧，對面零零舍舍有一塊呢一度咧，個顏色係唔一樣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嗱，繼續往前行呢，就係我哋非常熟悉嘅麓湖酒家啦。呢邊呢，就人多啲嚇，自然風光少啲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就好多年冇嚟噶啦，有咩食咧都唔知啊。但係我知道咧，早茶仲有嘅，咁啊，其實都可以帶屋企人嚟懷舊一下嘅。不過咧都係一個問題，呢邊咧唔係太好停車啊，咁所以過嚟咧，按照我嘅理解咧，如果要由呢一個小北咧，地鐵站行過嚟咧，都幾攞命下㗎嚇。咁所以咧，正常情況下咧，要嚟呢一間鹿鳴酒家咧，都係只能夠打車嘅啫。停車嘅話咧，就可能要睇下佢有冇車位啦。據說係有㗎。以前最中意嚟呢度嘅話咧，點解咧？因為兩樣嘢，一個咧就係佢有隻孔雀，咁細路仔最中意睇孔雀開屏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食飽飯之後咧，佢有隻船仔咧係可以俾5毫子咧，跟住咧就搭你由湖嘅呢邊咧去到另外一邊。細個最中意就係呢兩樣嘢。食咩唔重要啊，最重要有得玩。就係呢度有條橋啦。咁如果細個嘅話咧，從來都唔會行呢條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係坐船過去，5毫子位嘅啫，就好開心啊！咁啊過咗去。過去之後咧，其實咧你都係要打車走嘅，因為咧喺嗰個位置你要行去呢一個叫做環市路咧，又好遠。呢條橋叫咩名啊？叫曲玉橋。呢度會有一個介紹啊，建於1981年。亦都係有啲歷史啦。而家咧條橋咧就喺呢邊咧，好多啲鴛鴦啊，啲水鴨仔咧喺度嘅。咁咧有好多人咧中意喺呢度餵佢哋。偶爾咧我都會見到有啲
黑天鵝嘅。嗱咁其實因為佢咧係散養喺呢一個湖上邊噶嘛，咁所以咧見唔見得到咧就真係睇你有冇咁嘅運氣啦。嗱，呢度有對鴛鴦啦，俾大家睇下，鴛鴦戲水。嗱，呢度咧有個塔啊，咁多年嚟我都冇搞清楚佢係咩塔。嗱，咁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留言啦、點讚啦，話俾我知。我會揾時間上去睇下。呢邊都好多雀仔㗎。而家咧應該就冇咗5毫子嗰隻船仔坐㗎啦。綠湖公園行攰咗咧，坐喺度睇下風景都幾舒服㗎。夏季咧，呢度就會好多荷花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比較多嘅咧就係燶咗嘅荷花，同埋咧五彩十色嘅呢一種水杉。好啦，行完呢條橋之後咧，今期視頻時間差不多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視頻啦。就講個好消息咧，我就已經超過咗500粉啦。感謝咧各位嘅訂閱啦，同對我嘅支持啦，亦都希望未來咧大家可以持續咁支持我啦，支持我頻道。我肯定會輸出更加多有趣嘅內容俾大家嘅，日日帶大家睇咧唔同嘅廣州新面貌啊！唔單止係廣州我哋希望咧後邊可以去更加多嘅地方，探索更加多不同嘅新面貌。好，咁咧希望大家咧持續關注我啦，為我頻道點個訂閱啦。中意我內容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點個讚之後咧轉發出嚟，俾更多人知道。我哋下期視頻咧，再帶大家去睇更加多唔同嘅一啲新嘅東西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